Hello 歡迎大家嚇，咁我哋久別應該有起碼都2個月啦，計埋晒呢個4個月。不過因為上次咧，因為我哋即係唔齊人啦，咁就有啲小組幫我哋，咁我哋而家齊人啦，咁就歡迎大家嚇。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係有些少我嘅心路歷程同大家 share 啦。咁就我哋會唱3首歌 ，OK？ 咁就第一首歌就係叫做我哋喺個萬變嘅世代裏邊，咁我哋即係我諗下每當變幻時我哋係點樣咧？我即係點解咧？我睇到即係話，我呢首歌我諗起咧，即係聖經裏邊有個説話，神同我哋講啊，叫我哋數算我哋嘅日子，我哋數手指 ，OK？ 數幾都係10隻手指 ，OK？ 我希望我哋大家都係過咗10，OK？ 可以去到嗰度，咁就即係神話，你當數算你嘅日子好叫我哋有得到嘅智慧我哋有啲咩智慧嘅？咁我有些少同大家有啲分享咁希望你有啲共鳴。咁我哋上一首歌就叫做《每當變幻時》。阿天，我唔記得 start 歌。我哋嘅人生我哋唔知道點樣嚟呢個世界上邊，我哋亦都唔知我哋暫時會去到邊度但係我哋知道我將來會去到邊度。咁我哋喺個人生裏邊咧，我哋都係喺一個萬變嘅世代裏邊，有好多嘅變革。
我諗住係大家都同我一樣好即係 agree 啊，係咪？呢2年咧特別係好多嘢發生啊，好多動盪，好多變。我以為咧過咗舊年 OK 好啲啦，點解知都係唔好啊？年年都話有個好嘅新一年啊，年年都係有咁亂啊。咁其實呢度都係好正常嘅，即係神講俾我哋聽咧，喺即係世界嘅差唔多末了啊，係有好多嘢發生啊，民攻打民，國攻打國，有地震，有天荒，越嚟越多啊。咁我哋喺呢個嘅世代裏邊咧即係我哋點樣有啲智慧咧啊？咁就即係我哋跟住咧會如果我哋有可能嘅話咧，我哋覺得都想。如果我哋從頭嚟過唔好喺呢個咁動盪嘅變更嘅世界裏邊。如果我哋翻返去細個嗰陣時係幾好咧，係咪啊？無憂無慮OK， 到時阿媽叫食飯咁咪食啦。OK， 但係咧，其實有多時咧，即係我哋都要向前嘅，係咪？咁即係我哋點樣去面對一啲嘅萬變嘅世代咧？咁我哋又即係點樣有一個嘅即係我哋唔可以令到嗰個鐘會停或者我哋嗰個 the beat stop，the beat still go on 嘅問題嘅話，我哋喺個無奈裏邊我哋點樣得到一個解決咧 ？OK， 咁我哋跟住一首歌叫做《全新的你》，我希望一個全新嘅人。咁我哋點樣有一個嘅全新嘅人咧？咁我哋